大家好啊！咁快嚟到呢新加坡分享第2集啦。咁今次我哋嚟到食呢一間呢係超出名嘅第一街嘅潮州魚湯啊！咁老實講啊，無論間鋪頭嘅外表啊，或者煮食嘅味道啊，都唔會話好吸引到我過嚟嘅。咁但係本身啊，我係非常中意食雞仲有食魚嘅人嚟。咁呢一間鋪頭點可以錯過啊？咁試下佢係咪正宗嘅潮州魚湯先？咁我就豪咗一次啊！點咗個石斑魚湯米線，咁再加13蚊嘅魚卵啊！埋單呢就126蚊啊！哇，係咪大癲啊？食碗米線過百蚊，喺香港食碗龍躉米線啊，或者鯇魚米線呢，都冇咁貴嘅。咁石斑就第一次試米線啊，咁奢侈，咁反正嚟到旅行啦，咁試下佢都好啦。咁睇落去呢係幾正嘅。咁等咗10分鐘啦，好啦，試下佢先 ，Let's go。啱啱呢望住個師傅哥哥喺度整嗰個石斑米線呢，都係即刻整啊，即刻淥咁樣新鮮煲翻起個湯啦，再加啲乾葱頭啊、蒜頭啊、胡椒粉咁落去，咁成個過程睇落去係幾有睇頭嘅。咁我朋友啦聞到定係唔知見到啦，見到哇一聲啊，有少少抗拒嘅感覺啊，應該係太腥咁樣啦。咁雖然呢碗嘢呢過百蚊啊，佢個份量呢都好澎湃喎，搭得好高喎。咁魚卵呢大概有4件左右啦，每件都好大件嘅，即係唔會話散開晒啊咁樣嘅。食落去口味係幾重口味㗎喎，魚春都鮮甜有彈牙啦，入口係會化嘅，咁帶少少鹹鹹地啊鮮甜嘅感覺嘅，簡直係令到成碗米線啊升華嘅位置喺呢個位啦。呢個魚卵啊絕對係 MVP 啊，冇咗佢呢就好似少咗層次感咁樣啦。咁石斑片啦都大概有8件至9件左右啦，每件都切得好厚噶啦。咁最少有手指尾咁長啦，咁望落去白雪雪嘅，滑捋捋咁樣嘅，入口啊嫩到爆啊！真係好彈牙，又唔會話好柴啊咁樣嘅，咬落去呢，仲食到係真係鮮甜嘅，嗰個質感啊，魚肉嘅質感係真係一流啦。咁如果中意食厚切嘅鮮魚啊嘅朋友呢，呢一間絕對性價比啊！雖然百幾蚊碗米線啊，咁見到呢個份量啦，絕對值回票價。咁我講一講個湯底啦，只可以講出色啊！入邊有啲薑片啊、辟腥啊，好重嘅魚鮮味啊，完全唔會話好腥咁樣。個湯底啦，你唔好睇佢好似好清咁樣喎，完全唔會話好淡口咁樣噶，好濃郁噶。咁應該都落咗好多魚骨落去煲熬製出嚟噶啦，係好甘香嘅，好鮮甜。飲落去呢，暖粒粒啊，又解膩。個魚湯呢，雖然唔係話奶白色啊，咁同香港食魚嗰啲魚米加啊對比呢，都可以不相伯仲啊。咁甚至啊，呢一間新加坡啊，係更加鮮甜啊，更加到位啊。咁當然啦，新加坡呢一間店鋪呢，新鮮食材用新鮮現煮啊，咁食材成本都高嘅，咁定價自然有翻咁上下啦。咁絕對有保證嘅。咁我睇翻啦，好多本地嘅食評咧都讚佢話湯底好鮮甜啊，魚片夠彈牙，咁排隊都值得嘅喎。咁我朋友啦，開頭咧非常抗拒噶嘛，哇咁貴啊，又話咁腥啊，咁但係食到最後咧停唔到口喎，係咁食，最後咧仲滲埋啲胡椒粉落個湯度啊，咁連個湯都飲埋喎，咁證明係超正噶啦，唔食魚嘅人啊，連個魚湯都飲埋啊！食到差唔多啦，咁嚟翻個總括啦。咁呢一間第一街潮州魚湯呢，就真係好正啊！10分滿分嘅話，我俾6分啦，真係好鮮甜啊，好好食嘅。咁但係個價錢就的確貴咗少少嘅啦，126蚊一碗石斑加魚春麵，喺新加坡算價錢嚟講都算中上噶啦。咁所以扣咗少少分啦。咁但係如果揾唔到新加坡更加性價比更加好嘅選擇呢，呢一間絕對可以豪一豪佢試一試佢嘅。尤其是呢一款啊厚切嘅石斑片啊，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咁好啦，呢一集分享到呢度啦，咁下一集我哋再試其他嘢，下一集見，好啦，拜拜。